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用鹹蝦炒菜呢？舊年啊，上半年有個朋友返中國帶咗罐鹹蝦出嚟啊！我今日用鹹蝦醬嚟炒通心菜啊！因為通心菜呢好壓榨啊嘛，所以我咧煲滾水淥一下佢先至嚟炒咯。畢竟係喺屋企啊，家庭個鑊細啦，唔同餐館嗰啲鑊嚇，啲鑊頭大個，起起聲又夠鑊氣，佢哋就咁炒都 OK。但係我哋方便自己炒呢，就煲滾水淥一淥佢先炒就好啲咯。唔使即係你炒嗰時咧彈到處都係，又要自己搞衞生，係咪？好啦，我準備咗鹹蝦醬啊，睇嚟都多咗喎，不多咗，我陣間都唔得放咁多，因為通菜少啊。啲乾葱攞嚟起鑊啦。同埋嗰啲豬油啊，我呢次用豬油炒啦。開爐啦，開返個抽氣先，因為嗰啲味道呢好勁嘅，嗰啲鹹蝦味道，成屋都係㗎啦，陣間。多，畢竟係動物油，放啲乾葱落去爆下佢。我而家係開中火嘅，將放啲鹹蝦落去咧，真係爆到處都係，一半啦，真係驚佢太鹹。真係好香！睇個爐頭，落下佢咧，咁我哋炒就容易啲啦，係咪？好快得啊！放翻啲蠔油就 OK 㗎啦。放翻啲蠔油，放翻啲蠔。一定要試下睇下鹹唔鹹嘅，因為第一次用嚟炒。夠晒鹹啦，好好味啊！點解叫佢通心菜呢？佢真係通心啊！大家睇下，真係通心嘅，所以叫通心菜冇錯。又有人嗌昂菜，我唔知點解啦。大家不妨試下用鹹蝦嚟炒啦〜
蝦炒通菜啊，同埋番薯葉啊，都好好食。炒番薯葉我就試過，炒通心菜啊第一次。試下啦，又香又好味。就係炒嗰時咧，爆到處都係啊！嗰啲鹹蝦，大家睇下，真係爆到處都係嗰個鑊頭。剩低呢啲，我愛嚟炒冷飯都得嘅。搞掂鹹蝦通菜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